喂，阿女唔好打機住，我有題問題唔識啊，可唔可以幫下我先啊？好啊，你係睇下咩問題？係啊，呢題啊，唔該晒啊。好，端午節媽媽買咗傻子，爸爸啊，呢個唔應該係傻子，端午節就應該買粽子㗎啦。係喎。好，依家條題目話買2隻就剩10蚊，買5隻咧就爭11蚊。問媽媽總共有幾多錢？呢個係典型嘅盈虧問題啊！好，依家買2隻就剩翻10蚊，我哋畫2個種子，1、2，喺隔離寫翻10蚊，剩低10蚊啊嘛。而買5隻種子呢，就爭咗11蚊。咁所以依家我哋可以見到剩低呢3個種子就係上面嗰個10蚊加11蚊嘅總和。咁所以佢哋嘅錢就係幾多啊？10加11，21。佢哋3個嘅錢係21，咁所以一個就係7蚊啦。咁媽媽依家買咗2個種子，所以呢個係7蚊，呢個係7蚊。咁剩低10蚊就要加翻呢個10蚊。咁呢度成條式就係7加7加10等於幾多啊？24。咁所以媽媽就買咗總共有24蚊啦。哦，我明啦，唔該晒阿女。